世一會計專業到位。大家好，歡迎收睇新一集嘅北美稅務學堂。今日我哋要講一個議題係非常特別、非常重要嘅，就係一個叫做 Depreciation Recapture 稅務條例啦。咁首先講一講 Depreciation 有啲咩咁吸引先。Depreciation 係一個 expense， 但係呢個 expense 咧，你係冇 cash outflow 嘅，只係一個政府俾你嘅一個 deduction， 咁去幫助你減低你個 profit， 咁導致你個 income 減少，咁你 income tax 都會減少嘅。咁咩人最受惠於呢個 depreciation 咧？就係做出租屋生意嘅朋友。咁我哋今集講一講咧，就係depreciation recapture 究竟點樣影響到你嘅。首先講一講 depreciation recapture 先啦。recapture 顧名思義就係話你要俾人哋加翻你個 income 嘅。咁根據啲乜嘢稅務條例咧去加翻你嘅 income 咧？首先我要同大家講一講喺個人方面咧，我哋分別有一個叫做1245、1250嘅 law 嘅。咁即係呢啲 law 係出自 Internal Revenue Code 第1245條同埋 Internal Revenue Code 第1250條。咁係按照你嗰個資產類型去進行一個 classification 嘅。咁通常大家如果你變賣咗資產咧，咁就會出現呢一個問題啦。首先，當然政府就係要攞翻佢俾你嘅福利先啦。咁就係 add back 翻你嗰個以前 take 嘅 depreciation， 因為你哋以前 take 嗰個 depreciation 咧，其實係一種叫做 ordinary expense， 咁佢係攞嚟 offset 你呢一個 ordinary income 嘅，因為你出租屋其實係一種 ordinary income 普通收入啦。咁佢攞嚟係抵消你呢個普通收入嘅。咁佢同呢啲 capital gain、capital loss 咧係暫時未有關係嘅。咁所以有啲人就會問啦，咁如果我唔想要呢啲咁嘅recapture， 因為 recapture 係tax as ordinary income， 我唔 take depreciation 就冇事啦，係咪？咁有啲人咧，有啲會計師咧就會直接講話係如果你冇 take 個 depreciation咧，我哋係唔會出現 recapture 嘅。咁呢樣嘢係咪真咧？咁如果大家睇清楚呢三條稅法，分別係 Internal Revenue Code 第291條、Internal Revenue Code 第1245條、Internal Revenue Code 第1250條，佢哋其實有個共通點嘅，就係講緊 depreciation allow。allow 呢個字咧，其實佢講緊係批准。咁咩意思咧？就係話如果你冇 take， 佢都當你 take 咗噶啦。咁所以如果你會計師或者其他幫你報稅嘅人講俾你聽呢個 depreciation recapture 係唔會係計算，係因為你唔 take 呢個 depreciation 咧係完全錯誤，冇法律根據嘅，係啦。所以咧，大家你報稅嘅時候要清楚知道啦。咁又講翻轉頭，好似有啲人用一個 C corporation 去 hold 住一個 rental property。首先呢一個行為就已經唔係幾合邏輯，因為如果係你嗰個 C corporation 去 hold 咗一個 rental property， 呢個 rental property end up 係賺錢。我唔知而家有好多人係用呢一個方案嘅，我見過報稅嘅時候見過好多款呢一種人。咁佢 hold 住呢個 property 咧，其實佢個問題就係話，如果一旦賺錢咧，佢就會變成一個叫做 personal holding company。咁係咩意思咧？因為呢個 corporation 咧，其實唔係做一個 ordinary business 嘅，你係做 investment activity。咁所以咧就會發生咗一樣嘢，就係你需要 distribute 你嗰啲 dividend 去到你嗰啲股東手上嘅。咁呢一個咧，其實咧就已經涉及咗呢個 double taxation 嘅問題啦。同埋有啲人，譬如話佢冇 expect 到呢個收入，佢突然之間會收到呢啲 1099 dividend 啦，係啦。咁呢個 personal holding company 咧 tax law 係比較複雜嘅。咁我哋有機會可能會日後再特別講一集呢一個 personal holding company。咁我哋講翻轉頭就係話呢一個 recapture 呢一個問題，其實如果你舉個例以 C corporation 嘅形式咧，其實你諗下，如果你唔 take 其實都好戇居，因為 depreciation 咧佢係減你21% 嘅 tax rate， 就算佢 add back 翻以後都係只係 add back 翻20%，咁你中間都係賺咗1%。個人稅亦都係一樣。咁
因為你其實你可以用一個 passive rental loss，如果你唔 tick 嘅話，咁你個 rental loss 咪少咗咯，係嘛？如果你少咗個 rental loss，咁你咪要交多咗稅咯。就算你以後要 add back 翻啊，咁我假設你而家 tick 咗 depreciation 先，係嘛？你可以減咗更多稅，咁你可以以後將呢筆錢你減咗翻嚟，多咗翻嚟嘅 refund，你可以攞去投資。咁你喺有 time value of money 嗰個情況考慮之下咧，其實如果你唔 take depreciation，你都係戇居嘅。咁如果大家發現你嗰個 depreciation 出現咗問題咧，咁你可以諮詢我啦，或者你哋會計師睇下有冇一啲解決方案啦。咁歡迎大家喺下底comment 你哋嗰個狀況，咁我哋可以個別探討一下個議題。咁至於你呢一個 recapture 咧，咁你首先就要當翻佢係一個 ordinary income 嘅。咁但係呢一個 income 咧，其實咧就唔一定會按住你個 tax bracket 行。當然啦，如果你個 tax bracket 係 below 25%，即係有啲咩人10%、12%或者22%嘅話咧，咁你個 recapture 咧就唔會 tax 到去25%嘅，只係會按照你嗰個現行嗰個 tax bracket 嚟行嘅啫。咁至於你如果個收入係高過25%，有啲咩人咧？就有啲人可能係32%、35%。咁 depreciation recapture 嗰部分嘅 income 咧係最多 tax 到25% 嘅啫。呢一個咧就係個人系列嘅，或者係一啲公司係屬於 flow through 系列嘅，即係譬如話 partnership S corporation 呢啲嘢咧，其實咧係一啲叫做 flow through entity 啦。咁你嗰個 recapture 依然都會 flow through 翻嚟嘅。咁你賣個資產嘅時候咧，首先就要考慮咗呢個 depreciation recapture 嗰個問題。咁考慮完咗之後咧，仲有剩嗰啲咧，我哋就會係按照你嗰個 capital gain 去計算嘅。咁就係睇你係 short term 定係 long term。咁當然啦，你講得 recapture 好多時候都會係一個 long term gain，咁我係會有機會 tax 0% 或者 15%，甚至乎係更多嘅。呢一個咧就係個人。咁公司咧有 C corporation 咧，咁我哋 C corporation 咧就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咁呢一個咧係講緊 Internal Revenue Code 第291條，咁係針對呢一個 depreciation recapture 嘅。呢一個 recapture 嘅 rule 咧講咧係咩咧？就係講話你嗰個 recapture tax as ordinary income 嘅時候係最多 tax 到去20% 嘅啫。咁而家我哋新嘅稅法之下咧，你個 C corporation 咧係一個 flat rate 嘅，即係21% 固定稅率嘅。咁呢一個 recapture 咧，其實你就係最多係 tax 到20% 嘅。